我哋開咗5年嘅，咁我哋係由健康嘅路線出發，係啦，纖維係好高嘅，佢有好多嘅冬菇啊、針菇，跟住仲有蟲草花，就可以消炎同埋抗氧化噶嘛。健康要儲噶嘛，運動都要儲噶嘛。紅葱頭加埋植物油，其實佢成分係好簡單嘅，咁佢撈麵食係好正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Echo，喺我身邊呢位美人咧就係澳門小姐蘇林啦。佢咧本身咧已經喺澳門咧好出名，香港啦、澳門啦、馬來西亞啦，個個都識佢噶。你真係有睇嘅喎，真係 fans 嚟噶嘛。佢自己咧就做咗一間餅店嘅，叫 So Sweet。不過今次咧就係專程咧就請大家食呢一個蘿蔔糕同埋呢一個年糕啦。嗱，咁我知蘇林咧，佢而家咧係會注重身體健康啦。你見佢哇，成個人好 fit， 你會得閒就會做下瑜伽，做咗10幾年瑜伽噶啦，哇教幾年瑜伽咁樣咯。所以佢而家做咗呢一個年糕同埋呢個蘿蔔糕俾大家，全部都係健康飲食嚟嘅。而以我所知係素食嚟嘅。今年第3年出啦，已經我哋開咗5年嘅，咁我哋係由健康嘅路線出發，又驚肥啦，但係又想食，就有呢樣嘢嘅誕生。我已經成功 keep 咗 fit 啦。一到去到農曆新年咧，哇，好容易咧會反彈。嗱，我想問呢個素蘿蔔糕啦，入邊有啲咩料子咧？即係主要係蘿蔔啦，咁我哋係增加咗好多蘿蔔嘅成分，係因為我哋想解決粉嗰個感覺。係啦，纖維係好高嘅，佢有好多嘅冬菇啊、針菇，跟住仲有蟲草花。我哋想模仿嗰個蝦米嘅口感，所以佢係好脆口嘅。係喎，好好食啊！食得小菜嗰啲人係可以食呢一個。係啊，因為成日驚咧太熱氣、太煎炸會去唔到廁所嘛。呢個唔使擔心，勁高纖維，冇錯，仲有蟲草花，再係蝦米，所有嘢佢都有，而且係好重料嘅。以往2年係低糖，今年咧就再加啲料俾佢啦，加埋薑黃。哇，中意喎！係啦，薑黃佢係可以消炎嘅，同埋佢係一種古老嘅一個香料啦，就可以消炎同埋抗氧化噶嘛。健康要儲噶嘛，運動都要儲噶嘛。跟住我哋會真空包裝啦，咁常溫可以2日冇問題嘅。平時都真係要擺落雪櫃，因為我哋係自己人手製造嘅，係攞椰子花糖去做個甜味嘅。椰漿嘅卡路里係超高嘅，跟住我就將佢個方法改咗，變咗椰子奶粉。係，我就食落去有陣清香椰子味咯，同埋我欣賞佢嘅包裝咧。其實呢個罐咧，我覺得好正，拎咗出嚟之後咧，成可以裝糖啊，做糖果罐啊。招財進寶就係送俾你哋啦。呢隻係咩嚟嘅咧？呢一個咧都係我哋手工自己炒嘅，咁紅葱頭加埋植物油，其實佢成分係好簡單嘅，咁佢撈麵食係好正嘅。咁我哋係出咗一個 combo 嘅組合啦，就葱頭咧佢會好大嚿啦，咁當我哋炒完之後，佢會縮到剩翻好少，但係我哋壓實。滿一滿，而且啲油嘅成分唔多嘅，好健康啊！真係好健康，呢個真係值得推介俾大家。限量嘅人手手工製作嘅嘢，你知真係物以罕為貴，所以如果你哋想新年收到蘇林親自監製最靚嘅食材擺晒落去，所以呢一個你哋千祈唔可以錯過啊！係，最後一個就係新年禮盒啦，我哋係可以1、2、3咁樣一個組合買㗎，或者單個買。好開心啊！